開始，哇！拆咩？星星人喎、嗰日有人喺個太古城係咪？見到有買咗盒，揀咗個輕嘅。咁啊，我嗰陣時想要呢個，但係我實物唔靚。係啦。咁咧睇攻略咧，我揀咗最輕嗰盒啦。咁攻略咧就係最輕咧就係毛毛仔啦、雷電仔同埋彩色人。好。我咧個人就想要雷電仔，有人咧就想要毛毛仔。咁呢隻我都覺得 OK。都靚嘅。咁希望唔好翻車。好。嚟。插吧。輕嗰盒。我就咁衰啦。呢度有啲定定地。好。哇！緊張仔，緊張仔。我哋又係咁講，花車就好少。緊張仔，緊張仔。好難拆喎呢盒而家。暴力拆。哇！見到張牌啊！哇！睇先，毛毛仔你個表情。哇 ！So fluffy 啊！喂，但係咧數據咧，呢個係倒數第3輕嘅。OK， 喂，呢個可以幫佢 set 頭啊！哎呀，呢個又要俾人啊！勁 Q 啊！收歸我有啊！笑啊呢隻！收歸我有啊！開俾大家睇下。哇，好 Q 啊！佢仲有豆豆喺入邊。俾鏡頭望下先。我哋上次嘗試搣咗，使唔使幫你搣啊？你試下即場搣俾大家睇下，對鏡頭搣上鏡頭搣先。其實好療愈。好療愈啊！一個、二個、三，再嚟。其實係一個、二個、三。喂，你揮咁多次搣嘅 ？OK， 靚。其實係勁完美嘅。OK，好啦。咁樣先夠練㗎。鏡頭拜拜啦，拜拜。